食素19年，一日3餐食乜嘢？去宏大食早餐，好快去到第一個目標，不過所有貝果都未出爐，果斷轉場行去第二間，結果太早去到，人哋未開門就撞咗入去，少少搞笑。喺附近行咗20分鐘，返去買早餐食。呢間環境舒服又唔使排隊，我見好多日本人嚟食，影完相倒瀉咖啡，論盡界 KOL， 貝果都幾好食喎，可以推薦。跟住落嚟係今次嘅行程重點之一，電頭髮。下一條片再詳細分享。韓國髮型師好有效率，仲趕得切喺純素餐廳落場前食 lunch， 揀咗香港比較少人煮嘅薯團，好好食啊！食完買咗麵包走，路上遇到好可愛嘅松鼠小朋友，經過間純素蛋糕店望咗一下，都係唔太想食甜品。望遠市場門口開咗間新嘅貝果店，湊熱鬧排隊獲得一杯免費咖啡。睇咗陣得意嘢，晚餐去食韓式拌飯，呢間有蛋素同埋純素選擇，成碗都係蔬菜，好健康，個豆腐又炸得好好食。如果你喺宏大想食平飯，可以 mark 低呢間。夜晚又係大創同埋超市嘅時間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